4年幾前深圳脆死係咪啊？19年，正確嚟講係19年。19年。係啊，因為我19年搬過嚟㗎嘛。阿妹，你唔係幫我攞嘅咩？係啊，因為我係19年搬過嚟㗎嘛，係19年搬過嚟之前。佢19年之前，係咁啊，佢又有一晚，因為佢做地盤嘅，咁有時候要開嘢啊咁。咁啊嗰次就佢半夜起身去廁所。係。咁我就未瞓，3點零4點啦，咁啊聽到有聲，即係跌到嘢嘅聲，咁跟住我咪去廁所望下佢，咁佢就起翻身，佢就睇得翻着。係。佢就坐翻喺個廁所度，跟住我下去望下佢，我嘅額頭損咗，個額頭損咗。係。我話點解額頭損咗？我話你跌倒，我話你暈過啊？我話我唔知啊咁，我話咁你去醫院啦咁樣。咁開頭佢話唔得嘅，佢話唔制嘅。咁跟住後尾我都 call 咗車送佢去醫院，今日佢自己入啫，因為我要湊住個仔啊嘛。咁啊跟住佢喺那打素大埔那打素都住咗1個禮拜，我問佢咩事，佢又話醫生都解釋唔到，佢淨係話係心臟猝死，醫生要佢用心臟起搏器，佢唔用，因為會影響而家嘅工種，因為佢做地盤要搭棚噶嘛。咁啊變咗唔可以做而家嘅工種，咁佢就唔用。咁啊跟住好啦，到我搬咗出嚟咁啊，跟住我喺黃金做噶嘛，識咗阿彩瑩咁樣，跟住就上咗嚟咁啊，了解咗啲產品，因為我自己都有配翻去食啊嘛，我食咗一段時間，我嗰陣時因為我係好腫脹，好肥腫啊，係啊，咁啊跟住配咗產品翻去食，咁啊覺得 OK 嘅，咁啊跟住咪大量谷佢食咯，食到佢而家佢又唔使覆診，佢個心臟係完全冇問題，心臟冇事啦，不過就2年幾3年冇食，咁啊而家就啱啱去上個月去做咗 body check， 停咗2-3年，停咗2-3年。咁因為冇事啊嘛，冇事咁佢咪唔食咯。咁啊，因為佢嗰陣時好得意㗎，佢食到咁上下咧，咁又心痛錢啦。唔係，佢覺得又冇咩事啦。小便唔好，咁佢就話俾我聽，咁我咪又去配呢個越洋。越洋俾佢食。係啦，配咗越洋俾佢食，咁啊話佢有咩膽石啊，咁我就俾健力同埋海柏油佢食，咁啊食完又冇嘢啦。冇嘢，跟住佢咁又帶藥。冇嘢，咁佢就唔食咯。帶藥。咁啊，跟住咪上個月去 body check， 咁啊驗完出嚟。又肝又腎又甲狀又痛風，而家咪又喺度咁，又嚟咯，又要嚟上個月28號，都未食到1個月，而家早晚要佢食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咁啊靈芝黃保健保嘅規矩㗎啦呢啲，咁啊。而家食咗咁耐，又有啲咩改善啊？佢而家佢嗰啲身體佢嗰啲粒粒都已經少咗啦，我影咩？小彩瑩 send 出嚟嗰張咪我老公嚟嘅咯。係咩？佢即係個身上有好多一粒粒嘅嘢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哦。咁啊而家佢咪又食咗咩咯？即係而家又。係啊，佢未夠1個月，佢28號開始食嘅，未夠1個月，但係已經即係你會見到嗰個效果先咯，即係起碼佢個身嗰啲粒粒會消啊。係咯係咯。咁而家咪食靈芝黃保健寶、樂遊怡安怡瑞、維康素、達韻，有好多唔記得，全部食晒。係啊，基本上係全部食晒嘅。總之我食緊嘅嘢我就懟俾佢食先咯，即係我自己唔食我都要懟咗佢食先咯。係啊，但係其實我。